咁我就係唔明白你個弟婦點解會俾佢住呢個問題啊！我真係嘅。佢係好善良噶，個弟婦善良，即係好善良人噶，所以咁佢住咪住咯。咁點知啊？點好？點知乜嘢？你好開心心，你聽佢兩姊弟講埋先啦。點知乜鬼啊？咁佢又住埋入嚟咧，又嫌棄佢啊食煙喎，即係講嘢又粗口咁成喎，咁咪趕咗佢出去咁樣。咁趕咗出去，咁冇地方住啊嘛。咁我呢個細佬咧，咁就諗住啦，俾2000蚊佢喺出邊租間屋住埋先咯。俾2000蚊一個月佢租屋住喺出邊。係啊，咁2000蚊唔係好多啫。咁我呢個細佬都有1000蚊工資噶嘛。咁講嘢啲雙標喎。咁佢個兩姊妹。我問下你先，拎明。我唔知應該話你妹妹啦啊。我都唔知點形容佢。我問下你啦。你個細路本身就係住你外家嘅屋，其實就係嗌咗，因為人哋老豆老母係唔係買俾你細佬，係買俾你個弟婦嘅，當係人哋嘅陪嫁房嚟嘅。咁你去住，人哋都冇嫌棄，你仲又食煙又講粗口，人哋都冇呢啲習慣嘅，咁人哋肯定會有意見噶。有意見你想喺度住嘅你就改，你唔改嘅你就搬出去租屋。其實出去租屋係最好嘅，同埋一齊住口同脷咁親，口同脷親係已經係咩啩？都會咬到啦，係咪？其實同埋一齊住係唔應該噶。而家咪搬咗出去咯，唔喺度。咁你話你細佬打咗你弟婦喎？喂！咁嗰個細佬係脾氣有啲呢樣嘢係咪唔啱咧？啱你先至係你先話踩完姨姐出嚟，你跟住又話打嫂，人哋話你啫喎，你喺人哋度住喎，哇！你喺我度住，我仲要俾你打，咁仲算一家人啊？我想問啦，你嗰個俾人打嗰個我想問你個嫂定弟婦啊？有冇報警？弟婦啊！佢咪趕咗，有冇報警啊？有冇報警？細個細佬個女朋友出去咯，有冇報警啊？係應份嘅，講喺度鬧啊嘛，鬧咁。你一號你唔係啊？我先問你啊，你有冇？你個弟婦有冇報警啊？你講。唔係啊，即係之前咁。你連翻上嚟啊！開心，連翻上嚟啊！開心啊！開心。我喺度啊，佢跌咗落去咋。佢嗰個人又開心啊！你又開心，佢又開心啊！你可以倒數第一咪啊！開心，你打個1啦，我連翻你上嚟啊！開心。佢唔夠你開心，我開心。佢唔係佢係我就係話隔離佢有個人喺度講嘢，佢應該係經常入嚟聽，或者佢家姐入嚟聽嘅。即係佢唔夠你開心啊！成家人都好，肯定唔夠開心啦。開心，我自己開心噶我啊！你多過一個開心，多2個開心我早上瞓醒咗飲茶，飲完茶開砌長亭，砌完長亭翻煮完飯食完飯，跟住聽下小圓直播，我都唔知幾開心。我生活過得唔知幾寫意。我今日唔使打架。呢個開心年得到你啊！開心啊！你上嚟啦，係小婉姐，我時我都有聽下你直播間嘅咁樣。咁我呢個細佬咧，而家情況咁樣，我話叫佢連我小婉姐經常幫人即係解決問題。唔使點樣啦，咁你直情講啦。咁而家你見唔見到有咁多評論員上嚟講係咪家姐？咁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你個細佬嗰間屋係人哋個外父買俾佢哋兩公婆嘅，咁你作為細佬，你應唔應該入去住咧？我覺得冇乜嘢啊，即係一家人。嗱，姐姐，呢個係你覺得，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呢個係佢婚前嘅財產，
係個老豆老母買俾佢嘅。哎呀，我弟婦都唔介意你哪怕你就嗱，你自預入嚟，咁而家人哋你咁而家你弟婦就介意，而家你弟婦就介意趕我走有咩問題？間屋係我嘅，我唔俾你住有咩問題？你住我屋企，你有守我規矩。點知啫？我弟婦好似而家到性情變咗咯，所以我而家唔係唔係，我變你老母咩變？兩幫我問你，你個細佬有你細佬有冇有你個你弟婦有冇報警？嗱呢樣我勸你嘢老母啊勸！呢樣嘢唔係你嘅弟我問你啊你哋做咩咁講啫？我問你啊，你打咗人，你打咗你個弟婦，你個弟婦有冇報警啊？你到底點樣？咁後尾咧，後尾趕咗屌，出去。先聽人講嘢嘅啫你。唔係你我等我問問佢先，你係咁樣係咪？你而家咧，你個弟婦係趕咗佢哋出去係咪？係啊，咁佢趕咗我細佬個女朋友出去，咁哎呀，我呢個細佬佢都有6000蚊一個月嘅，咁諗住6000蚊俾2000蚊俾2000蚊佢出去租屋住咯，係嘛？租屋我點少錢啊我點解要我俾你共同財產俾你出去租屋啊？我點解要俾錢你啊？我嫁你，我已經乜嘢都冇預得企，我點解仲要我同我老公嘅共同財產？點解要俾你啊？咁然之後點啊？然之後點？你講俾我知啊！叫你隻鵪鶉聽。清清楚楚，我哋屋企係咁個環境噶喎，咁嗱人哋知道咁人哋先講喺環境，但係人哋冇應承照顧養你成家嘛？點算養成家啊？咁一家人住埋一齊，開開心心食餐飯有幾多啊？係咪你啊？開心人哋唔開就冇心。所謂。我呢個細佬佢啊，佢都唔容易噶嘛，而家啱啱出嚟，咁我哋照顧一下佢。所以抵有洗車㗎我細佬佢係咁諗噶。嗱姐姐咁啱啱出嚟，咁啱啱出嚟，未企穩隻腳，咁搞乜柒你女朋友啫？條鳩痕啊！咁點啊咁就係好唔容易出嚟，咁交翻個女朋友，咁都唔容易噶嘛。咁我哋應該即係多啲幫襯下佢噶嘛。咁幫襯埋你幫啦，咁點解要個弟婦幫啊？我就哎呀，想問啦，點解阿姐姐你唔俾啱2000先我細佬蚊你個細佬都嘅？話咯，我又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做得噶，我即係有啲身體方面有啲唔係。你身體方面有啲咩咁你又唔俾？點解要你個我細佬俾而家我都嘅？嫁得好窮啊！啱先我細佬都有條小嘢。大家啲窮嘅時候，咁你細佬咪翻間舊屋嗰度住咯，非要喺阿嫂嗰度住嘅咩？其實出係啊，嗰間屋去已經好難噶啦，住唔到人噶，小娟姐。嗱，好啦，你講住唔到人係咪？咁點解城區有啲幾百蚊嘅屋，你哋唔去租啊？哎呀，啱啱出嚟嗰時啊，咁樣係好見外噶嘛，諗住我咩叫見外啫？咁咪死啦住得落噶嘛。點解唔嗌你細佬住你屋企嘅係嘛？嗱一家人點解唔嗌你細佬住你屋企嘅幾好咯。嗱，姐姐，如果你我問你咁樣話，啊，如果你咁點解唔嗌樣你家搞嘅話，金等細佬住你屋企啊？嗱，我哋係啊，都話我屋企我都嫁得好窮噶，我都好艱難噶。咁你到底點艱樣？難就冇見咁我多個樓又啦補。啊，又剩啊！哎呀，我而家我都有病過啊！我而家即係生咗幾個女啊！我有一次啊，仲大出血啊！我身體又唔好噶，我而家咁你而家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我有4個咯。嗱，姐姐咁樣咁解得唔好，點解仲要生4個小朋友啊？點解咁窮仲要生4個啊哎？呀，係你都唔生幾多個係佢自己嘅事啦我前面3個係女嚟㗎。嗱姐姐生第3個女嗰時你屋企係皇位啊你知唔知啊？你屋企皇位定有幾百億家產要等繼承啊？揾個仔生個仔。我真係唔知道你點嘅姐姐，你咁姐姐艱難，我豆豆都廢你啦。你咁艱難，你仲要你仲要生4個，咁你後尾點啊？斗嘅細斗啊，咁細點講啊？斗小娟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哋農村人，我哋嗰度冇個仔俾人睇唔起噶嘛，點都要生翻個仔啦。你話係咪？生翻個慈姑定先，人哋先。爭個持股定，跟住有100萬分啊！咁你咁好啦，嗱，咁你越窮啊越見鬼啦！而家咁樣啦，咁你想點解決啊？咁佢老婆趕咗佢出去，咁你等我睇睇先。老婆趕咗佢出去，咁你個細佬每月俾2000蚊佢，係咪俾你個弟婦知道咗？係咯，佢咪知道咗咯，知道咗佢咪入囚咯。嗱，姐點姐，嘈？你講。佢話要我細佬俾翻個工資卡佢喎，咁樣。以前啲工資卡唔係放喺你細佬嗰度嘅咩？唔係放喺你弟婦嗰度咩？唔係啊，咁我弟婦佢咁有錢，佢做咩要我細佬個工資卡啫？佢屋企嘅大把錢係嘛？又做人哋大把錢你㗎，銀行都大把錢嘅姐姐。係啊，銀行大把錢你唔會咁攞。都得啊？
咁佢啲錢點使啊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姐姐我講你咪俾知啊。 2000蚊阿媽，你細佬啲錢細佬就俾點使啊2000蚊啦，家姐啦。嗱嗱，6000蚊先分開啦，嗱平翻。嗱，一個個問佢，嗱，等佢出聲。嘛。我問你，咁佢個6000蚊點使啊？平時你一個個嚟講，個6000蚊點使？你講俾我知。咁咪就係俾咗2000蚊，佢細嗰個細佬之嘛。咁仲有4000蚊咧？你有冇借過啊？唉，平時咁阿媽唔要俾啲咩？阿媽又俾啲咯。咁你使唔使借啲啊？你4個細佬哥。咁有時又俾啲我嘅，講真嗰句，我個細佬係幾好嘅。所以我咪話啦，6000蚊嗱，俾2000蚊細佬，俾2000蚊俾你，俾2000蚊阿媽，仲有鳩剩咩？咪食老婆咯。我細佬真係幾好人㗎。嗱，姐姐我講你知啦，我哋一家人我講你知啦，姐姐，其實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兩句，姐姐？啊，你講。第一個，你呢個細佬娶到呢個老婆咧，其實你哋屋企真係燒高香，即係可以即係變上喺即係佢新雞變鳳凰。飛上枝頭當鳳凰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俾你全家人咁樣搞散。嗱，你細佬你個弟婦遲早都同你細佬離婚，你就冚家都翻去緊間屋嗰度。嗱，你譬如咁樣唔係咁啦，嗱，講啦，而家我個弟婦佢就係話要同我細佬離婚咯。係啊，咁你唔知點講。所以你咪好快全家都翻去舊屋嗰度住咯，就係你哋搞出嚟嘅。你好係啊，你哋喺你間狗我弟婦其實唔係咁樣嘅人嚟㗎。我講你知啦，呢啲嘢㗎。呢啲嘢係你哋逼出嚟㗎。我想俾手講句話，講其實完我佢介入咗我咁，可以我介入咗我哋個家庭，唔係同我哋一齊分擔。可以阿咁咪姨啊，死啊！你講啊，鄉下妹。阿姨，阿姨你咪好插嘴，我問一下你，你係身體係咪唔好啊？係屋企係咪好窮啊？咁係你應該叫你嗰個最細個細佬過去照顧你啊嘛，幫你湊埋小朋友啊嘛，傻豬嚟㗎！你叫你細佬過去住啊，照顧一下你啦。牛高馬大咁樣，應該要照顧你我4個小啊！朋友啊，我間好細㗎，我間我細叫佢打地鋪咯，佢咁後生唔驚風濕㗎。唯有咧，哎呀未好錯，我仲問一句啊，你呢個抖音號係你嘅定係你嘅細佬㗎？細佬。乜咁陰毒嘅？而家連上嚟話個老豆走咗，個名叫開心。好啦，我死攞廿幾年啦走嘅，廿咗10幾年啦，啱啱咩你老豆我？細佬之前都唔開心㗎，咁近排咧，哎唔係啊，呀，你叫你細佬過去照顧你啦，係咁啦，我落咪啦，拜拜。咁你姐姐你咁啦咁而家佢係嘈到離婚係咪？係咯，我做咩個弟婦做咩而家變成咁樣嘅？我就諗唔嗱明。姐姐我咁佢仲死諗住做咩變成咁樣？因為個弟婦唔想再貼你哋屋企咯，係嘛？我啱啱先，姐姐我啱啱先。因為咁我啱啱先佢係因為咁樣㗎，小婉姐，我講俾你聽先啊，啦。聽埋佢先，你講啊。佢係咁樣㗎，即係哎呀，我個家庭又困難啦，咁我個老公咧就諗住去搏一搏啊嘛，搏一搏家庭好過啲啦。點鬼知我輸咗10幾皮喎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個腦真係生草啊，姐姐。摩托就變咗單車。咁唔係啊，我覺得呢個啊，你自己嘅心理都有問題，姐姐。唔係啊，咁個個都係咁樣啦，咁我哋日做夜做都係咁樣，咁我個佬就諗住，哎呀，咁搏一搏嘛。咁容易搏一搏會有摩托啊？我同你講個個都會搏啦。我同你講一個問題，姐姐。坐喺度咁辛苦哎呀啦。即係運氣唔得啊！我同你講一個我同你講一個字，窮係有道理嘅。係啱聲。窮真係有道理嘅，特別係你咁窮，你真係有道理嘅。你自己作為一個女人，你自己個老公咁樣嘅行為，你同我搏一搏啦，氣啊！你睇下你好極都有限啊！話俾你知，你兩個你累死幾個細佬哥，我肯定支持佢噶啦，小婉姐，咁係咪啊？兩公婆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，加個臭坑出乜嘢？臭草。臭草。喂，我想問下呢位家姐啊，你除咗用把口咧，你除咗用把口幫你個最細嘅細佬之外咧，叫佢留低喺度，你仲有幫過啲乜嘢啊？乜嘢啊？你而家講你嘅老公，點解你要無啦啦講你老公啊？係啊，你講你老公做乜鬼啊？你係咯，你無啦啦你講你弟婦，講你老公做乜鬼啊？
即係仲有啊我弟婦，佢而家咪佢弟婦攞錢出嚟同我還咯個細佬離婚咯，咁想借錢啊！佢就係因為咁呢啲事就話要籌離婚。唔係啊，你係點樣啊？你講清楚，你等等先，金吉，你嘅意思係你哋屋企問你弟婦借錢？即係咁樣㗎，即係又就因為我哋話想改變生活咯，點知啊運氣唔好咯，就輸咗10幾皮啊！咁我媽咧又幾好㗎，我媽話：哎呀你弟婦嗰度啊有啲有啲金啊，我去攞俾你哋湊住先咯，還住先咯，第日你有嘢嚟還翻俾佢咯，咁樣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偷咗個弟婦啲金器去賣。好嬲咯！哎呀，仲而家屌你老師俾我唔報警，我唔報警拉你成家啦。個3個月㗎，成家做監躉啦咗喎。係啊，邊個落咗啊？成家食國糧，激到我媽咩咁？即係我弟婦咯。我想你問下你，弟婦啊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下你佢有咗幾個月㗎啦，佢話要落咗喎，同我細佬離婚喎，搞到喂，你唔好咁嘈樣住，我嘅。想問下呢位家姐啊，你細佬係咪喺你隔離啊？而家佢有冇攞住條皮帶準備擺喺你條頸度啊？點解嘅？全部都係佢搞出嚟喎。問題佢細佬同意啊，金吉仔，係啊，佢細佬唔喂認嗰啲人咁嘅同意做法啦。成個你細佬頭家係俾你成家人搞散咗喎。個細佬係佢同一條褲着㗎，佢個細佬唔係企喺個老婆嗰邊啊。我都死心啊！你唔好話你嘅細佬，我好難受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都死心啊！我對住你一個咁樣嘅極品，大姑奶，你係咪想嚟？啊？你係咪想連你個弟婦上嚟啊？佢言下之意咧，個最細個細佬又揾個弟婦笨，然後即係佢哋又想揾個弟婦笨。咁有冇借啊？你弟婦有冇借錢啊？冇借俾你哋係咪？打埋個小朋友，佢自己有咗 B 係啊， B。佢而家就話要同我細佬離婚咯，仲話：哎呀，我阿媽知唔知啊？我阿媽當時啊激到咩咁啊，仲話要落跪求低佢嘅話唔好離婚啦，咁佢先至咩㗎？即係你阿媽跪低叫佢唔好離婚，係咯，咁你不如離咗連你個弟婦未？上嚟啊！啊而家仲未嚟啊，所以哎呀，我而家就想話叫佢啊。你想唔想你睇我呢個細佬離？啲咯即係我弟婦啊唔係，你想唔想即你姐姐？你想唔想呢個細佬離婚？梗係唔想啦。唔想係咪？係喎唔想嘅話，你要聽人哋講。第一個，你不如聽佢講埋先好唔好啊？咁到底係點樣啊？而家即係就係咁樣噶，咁我阿媽咪入佢房啊，攞咗700萬嗰啲金咯，又唔係好多係嘛，即係幫我哋還住先。咁佢知道咗，咁佢話唔係攞啊你媽係偷啊佢肚入邊嗰個咯，仲話要即刻離婚噃咁樣。咁我阿媽咪求低去計低去求佢咯，求佢咯，就唔好離住先咯咁樣。哎呀，咁點知後尾咧佢就，而家就走咗出去喎。嚇走咗出去又唔理我細佬喎，咁我細佬話：哎呀，搞到我阿媽叫佢唔好落啊，咁佢落咗喎。哎呀，我阿媽咪，哎呀，你係咁樣咧，我就跳樓啦。咁我咁辛苦養大呢幾個，咁你而家有時我個家姐有時個細佬有時都唔肯幫下，跪低去求你咯，你都唔肯幫下，你再唔幫我阿媽咁話，當時我阿媽話：你再唔肯咧，我就去跳樓啦咁樣。咁我弟婦咧真係眼白白咁睇住我媽去跳喎，佢都唔話幫喎咁樣。咁我媽咪真係跳咗落去咯。死咯，陰公我咁慘啊！喺醫院嗰度啊，係啊，所以咁我。哎呀！我而家我咪想啊，小婉姐，我話我叫我細佬，我話小婉姐好肯幫人㗎，不如叫小婉姐幫借啲錢俾小婉，叫我弟婦啦，個啦，即係配合下啦，即係幫下。你要唔要拉個弟婦上嚟啊？上嚟啊！唔好拉上嚟啦！阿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知唔知？有咩事哦？你知唔知你哋呢一班人咧係乜嘢人嚟啊？熱鬼。窮兇極惡，唔係夜晚啊，吸血鬼啊！你有冇聽過呢個字啊？咩啊？吸血鬼啊！市民你有冇聽到？窮兇極惡，我唔會話同你窮兇極惡。如果我喺親你呢啲咁樣嘅家庭咧，我覺得我係三生不幸嘅。當時咧，你個弟婦咧係盲咗隻眼嘅啫。
點咁戀愛腦講啊？點樣咁講我哋啊？咁你能夠點講啊？你都心理有問題嘅，你覺得所有嘅嘢都係一家人都有啊你理所當然嘅啲嘢，全部都要俾晒你哋嘅，為你哋服務嘅。唔係啊，我反而咧，姐姐你知唔知道啊？小娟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嗱，姐姐聽我講，你知唔知道？你知唔知道你屋企犯咗兩次？你兩次。人肯定係姐姐，大姑奶，你知唔知你大姑咧？你知唔知你個弟婦好仁慈啊？佢兩次都可以報警噶。第一次就係你細佬打你個細佬打佢，第二次就係你媽偷嗰啲嘢，兩次都可以報警，都可以將你哋送入去食皇糧啦。我真係我都唔知前世唔收點，即係我作為你弟婦，我自己個一家人報咩警啊？真係啦，我唔知你哋點諗。我拉晒食皇糧就唔使咩啦，唔使你有幫過人哋咩？你哋屋企人嗱，你啱講話嗱，你啱講話互相幫，你屋企人幫我弟婦乜嘢？全部都要你弟婦幫。你屋企人幫我弟婦乜嘢？幫弟婦使錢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哋屋企咁有錢，屋企使晒係咯，啲。咁佢屋企幾咁有錢啊？佢屋企又冇仔嘅，得兩個女。李嘉誠有個有錢咯，佢兩姊妹啊，佢個妹又韓信有個有錢咯。啊佢個妹做乜嘢啊？佢嘅死咗啦，佢個妹。哦，即係話點死啊即係而家係等於係咪就係食阿小燕姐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即係食咩啦？食佢個妹都有一間屋㗎，即係佢兩姊妹佢阿爸阿媽佢一人買一套㗎。咁我諗住佢收咗我細佬個工資卡啦，咁我細佬咪俾佢咯。咁又係叫佢阿妹啦，即係叫個弟婦啦。咁佢阿妹間房咪空咗。叫我細佬搬入去住咪得咯。你都黐線嘅，你都。哇！啲冚家真係冚家產啊！你真係。死啊！死封號啊！你要講呢句話。我來啦！冚家產冚家富貴真係。唔好啊！真係封咗我個號噶。喂，其實咧，呢位家姐啊，可唔可以俾翻你細佬聽啊？聽到啦喺度可。以嘅，不過我你俾翻你唔使聽啊，你我細佬都唔敢講，佢細佬講嘢係一嚿嚿，你聽。我哋唔需要聽佢講嘢，我哋講嘢佢唔係一俾細佬聽得㗎。嚿一嚿，佢而係佢都唔好意思講啊，豆啊，佢哋知啊。係啊，我知，開開心心，我直接揾佢細佬傾好過。傾乜鬼啊？佢喺隔離，佢又聽住，佢又聽住佢家姐啊咁。我不如直接講啦，我同你細佬講啦，細佬啊，放過你老婆啦，你成家人都係有問題嘅。你老婆咧你老婆已經做到仁至義盡啦，佢冇揾369嘅話，你放過你老婆，你真係中意你老婆嘅話，我啲一家人，即係我細佬而家就係即係佢哋兩個都係真心相愛㗎。愛父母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啊，姐姐，其實咧，你聽我講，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，但係佢哋嘅真心相愛咧係建立喺你呢個大家庭之下嘅。你呢個大家庭係第一嘅，佢係排到最尾嘅。佢愛佢冇用噶，你不如放生佢好過咯。我孭住呢頭家，但係我仲要孭住你，孭埋住你同埋你老公同埋你4個細佬哥，再孭埋住咧呢個咧唔生性嘅細佬，同埋佢個女朋友。你叫我點樣去孭？你而家連人哋個妹啊，喂，我調翻轉頭諗啊，仲要孭埋佢媽。係啊，喂，呢個家姐啊，大把錢啊嘛，佢大把錢，你好心個大把錢，你唔會攞。賠咗有100幾萬啊，佢妹。啊？銀行有錢啊，你唔好銀行攞。103萬啊！佢妹死咗賠咗103萬。係啊，咁佢大把身家啊嘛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阿妹妹，你成屋都係動物園嚟㗎。咩叫動物園啊？叫佢姐姐啊，你好細個咋，包包。真係你成屋都動物園嚟㗎。啲鱷魚啊、老虎啊、獅子啊，全部喺晒你屋企嗰度啊！呀，你就做咩講得咁難聽嘅？你如果我係你個女，我如果係你個大個，一時啊諗唔開啫。你大個細佬個老婆，我1、2、3同你啊，即刻就聽朝走去。想明白噶啦。勸咧就勸唔到噶啦，我同你講，你連咗上嚟咧就影衰你自己。我叫即刻同佢離婚啦。嗱，唔係，我反而想同佢細佬講或者咁樣，我講兩句我落啦。姐姐。係啊，你哋做咩？人哋都話唔係，姐姐我講兩坐廟不拆一張婚。嗱，姐姐你聽我講，咁樣講話㗎，你哋真係嘅。我講兩句落，講兩句我就落㗎啦。第一個，如果你唔想你呢個細佬離婚嘅話咧，你哋乖乖地唔好再利用你細佬呢個細佬。冇用㗎，我女兒個老豆。
冇用噶。如果你哋繼續咁樣落去嘅話咧，成家人都死，攬住一齊廢咩噶啦？唔會嘅，只要我話俾你知，只要佢有4個女，只要佢個老公同埋佢係咁樣嘅情況，只要乜嘢先呢？仲只要佢細佬仲未結婚，仲未起屋嘅呢個細佬，佢都要負擔。你問下佢會唔會負擔？佢係咪喺隔離喺度？嗱，如果係我係呢個弟婦嘅話，我就走啦。我細佬我有嘢講啊佢心地好咁啊好啦，顧晒你成我講家一樣嘢得唔得？啊，你講啊，俊哥。又係唔好咁講佢娶個老婆有錢啊嘛，唔好嘈啊咁有錢係你㗎係咪啊？阿俊仔你講啊，個細佬係咪俊仔後邊啊。已經係一家人噶啦嘛。唉，阿俊仔你講啊。細佬，你聽我講啊，有乜都還清啦，俾我斷六親啊！細佬會斷六親咩？阿細佬，你可唔可以喺隔離嗰度出聲啊？六親嘅話俾你聽。有乜都還清啦，咁咪搞掂咯。細佬，你可唔可以出聲啊？細佬，好似隻鵪鶉咁，你連上嚟嘅，你到底想點啊？你可唔可以出下聲？三個着，一條褲3個着。唔係，爸爸，喂，呢個家姐你企埋一邊咧，掹下耳仔先啦，揾你細佬過嚟傾你啊。可唔可以俾佢出句聲？我問佢一句話啫，可唔可以？頭先佢入嚟啊，個姐姐就已經揾支棍行住個細佬講嘢。阿哥哥，我問你一句話，我而家問你，咁你而家要唔要幫你細佬起屋嘅？要唔要幫佢娶老婆嘅？你講一句。謝姑要啊，我細佬家姐啊。得啦，喂細佬啊，我想同你講一句，你錫唔錫你老婆？你中唔中意你老婆噶？我愛我老婆啊。好愛你愛你老婆，我再問你一句，你再問多呢一句，咁你即係你愛你老婆，但係啱先我問你要唔要幫你細佬起屋，要唔要幫佢娶老婆？你話要係咪？咁係一屋人啊嘛，大家一屋人。唉，過唔到落去。你有冇錢啊？你有冇錢啊？噶啦，小圓。乜事？我埋尾啊！過唔到落去噶啦。唔係，你點過？你點過？你講啊！唔好爆粗，我真係瘋啊！嚟，我冇爆粗嘅，唔係我補充一句啦，你哋冚家人啊，候住你老婆啲錢就算啦，仲候埋已經唔響到嗰個姨仔啲錢啦，小心佢啊走上嚟掹你哋全家隻腳落去啊，係咁啊！唉，喂，呢位細佬啊，如果你真係錫你老婆嘅話咧，你真係放手啦。你老婆已經頂唔順啦。我真係好，其實你唔適合咧，喺凡塵俗世嘅。如果你適合咧，你做光棍啦，或者做五寶啊，五寶我又冇就你屋企人瓜釘晒噶。你入去咧，入去咧，嗰啲出某家嗰啲人都唔收你啊。睇光佢點六係啊，點，小遠姐唔使咁話我細佬啦，我細佬你叫翻你細佬嚟啦，你唔好出乜聲啦，嘢都係你叫翻你你哋理細佬嚟。佢喂，等等，嘅。家姐你掹完耳仔未啊？你行埋一邊先。喂你叫你細佬嚟。喂，我想話咧，好似個鵪細佬啊鶉咁啫。喂，醒完姐你咪啱啱上完山嘅，你帶埋佢細佬上去啦，咁下啦。唔好啊，盞影響我師傅啊！上到第二步喂，就都行影響下小翻轉頭啦。圓。而家你老婆嗰個 B 嗰個公仔淨喺咪度啊？夾咗啦，夾咗啦！唉，恭喜你去啊，真係！所以佢老母先跳樓啊！唉，恭喜佢啊！阿細佬而家係咪喺度啊？我就係想我老婆幫一下啫。唉，幫一下呢啲嗌做啊！幫你條毛啊！一二三啊，即刻同你離婚啊！話俾你喂，聽。我想問下呢位阿細佬，你老婆點解會無端走咗去啊？知唔知點解啊？喂，原來佢講嘢一嚿嚿嘅，佢都唔知佢講乜嘅。佢唔你老及，佢婆係咪係唔好意思我想問講。下依家係咁嘅，佢嚟到我媽依家跳樓住院啊！我依家都好難受啊。其實我都唔介意噶。阿邊個哥哥啊，哥哥。邊個令到佢咁樣㗎？人哋冇出過聲噶，係你自己個老母威脅人哋噶。你而家怪你老母自己跌咗落去，你話你個老婆害佢係咪？咁我媽當時都計低哀記落嘅，當時都坐視不理。得啦，你老婆其實好麻煩噶，離婚啦。阿哥哥，真係㗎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你聽嗱，我我講。阿金吉仔，你一叫人離婚咧，直播間嗰啲人咧就會話你咧寧教人打仔啊，點樣啊？唔係打我人哋話你啊，啱先已經有人話啦，呢個主播唔係好人嚟噶，唔緊要啦專拆散人哋噶，人哋啊連上嚟你就離婚噶啦，叫人哋。等，唔係移小姐，民高啊，睇唔到啊！唔係唔緊要噶，全部金吉仔叫噶，係啊。喂，放過你老婆啦。唉，我跪喺銀行門口，
俾錢我，唔係我自己捅自己，你唔俾我自己捅自己。唔係嘅，細佬啊，你個老婆咁曳，你講啊，做咩啊 Aaron？喂，等我講句啊！喂，哥哥，查實你到今時今日，你知唔知你有咩問題嘅啫？我覺得你好似戇居居咁，乜嘢事都唔知道自己有咩問題。我唔覺你覺得你有咩問題啊？你我話俾你知，我幫你改個名叫做大戇柒，你哋真係戇鳩鳩喎，真係唔係講笑喎。定係大柒戇好聽？你哋話大戇柒定係大柒戇好聽？我再多講一句啦，你都未揾你老婆笨柒，反而你成家人揾你老婆笨柒，你係咪一個笨柒？我就係咁。明明係你自己問題，你夾硬話係個老婆害你阿媽，咁你阿媽自己要跳唔通，你問住佢啊？最大嘅問題係你自身喎，哥哥，你做男人你都冇擔當嘅，都唔知有冇嘢嘅。唔係話擔唔擔啦，我同你講，我好難受噶。你喺我隔離咧，我真係烏到你有幾個黑眼圈啊！真係嘅。你咁樣嘅人，你自己又好似隻鵪鶉咁樣，你仲叫埋你個家姐連上嚟，你嗰個家姐同埋你冚家真係要富貴，我話俾你知，唔係對唔住。呢啲人真係有識心啊冇識膽啊，真係冇夠用，唉走啦，瞓覺啦。6000蚊，俾2000蚊你細佬租屋，你家姐一家六口啊要養埋佢。啊！你阿媽一定要養啦，你係乖仔，你阿媽一定要養嘅。但係你細佬同你家姐唔使一定養㗎。我想問下你，我想問你哋一句話，如果係你哋，你會唔會嫁呢個人咧？我自己講咯，我都唔知點解行咗正大西洋啦，我都唔知走去邊度咯。我一早踢咗去大西洋啦。喂，都係嗰句啦。包姐，你啱先你冇聽到啊？佢話口講到長啦已經。佢邊個？佢外母外父啊，有俾錢嘅阿媽㗎。係啊，唔係俾錢佢阿媽，俾錢佢兩公婆，冇俾佢阿媽，俾佢兩公婆。俾佢媽係嘛？咁咪話？唔係，俾佢兩公婆。你睇佢，你睇個佬，仲未轉現啦佢。我走啦，小賢姐姐，放過你老婆啊，拜拜。我都講多兩句，我都走啦。啊，恭喜你啊，阿哥哥仔！你咩意思啊？恭喜你脱苦海，你又脱苦海，你老婆又脱苦海啊！你繼續養你家姐，繼續養你細佬啦。我冇諷刺你喎，大佬。大家一家人其實冇。呢頭家咧，你散緊㗎。我覺得佢好似係林總嘅嗰個。係真好似啊，真似係林總。特別係呢句，你咩意思啊，小娟姐呢句話？呢個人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頭家散緊噶啦，我落去啦，小娟姐姐，我冇去冇氣啊。倒數第一咪嗰個廚房嗰個姐姐你好啊，祝你離婚快樂啊！啊你好，我想講下呢個細佬啊，真係快啲離婚啦！呢個唔係我講嘅，你仲話你咩意思啊，小娟姐咁樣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咁變態嘅真係。離婚啦！呢個開始解約，全家人。冇有唔好啦，你睇下你兩姊妹，你兩姊妹一齊連上嚟，全部都落咗去啊！我冇落咗去喺嗰度啊，兩姊弟一齊連上嚟嘅。家姐仲喺度。佢應該喺佢家姐嗰度，跟住佢應該攞佢家姐個號上嚟嘅，佢應該就唔好意思講出嚟。咁又點啊？你哋唔好講少啲啦！我而家係想小婉姐姐幫㗎。你嗌小婉姐姐點幫呀？嗱咁嘅啦，小婉啊！我上來叫佢離婚。佢問你借10萬蚊啊？睇開啲啦！我媽而家仲喺家後嗰度啊。小婉啊，佢問你借10萬啊？佢唔係借10萬，佢而家咧，佢而家咧就係全家咧賴住邊個咧？賴住佢嗰個弟婦。唔係咁樣啊，小婉姐，我話俾你知呢啲咁樣嘅鳳凰男咧，冇人點解一家人啊？真係一家人啊！我細佬娶咗弟婦就係一家人，咁一家人有困難肯定要幫。哇！幫你唔係幫你全家㗎嚇？咁都係一家人嚟㗎噃。你約佢上嚟傾，你約佢上嚟傾。點解就一家人？我問你啊，又要幫你，你仲要話嗌你老公去啊一單車變摩托嘅，你都贊成呢種咁嘅諗法嘅嚇？
跟住養埋你全家6口，養埋你嗰個監躉細佬兩個，就養8咩咁講個細佬啊？ 8個加埋呢個。哦，你講呢個姣墩墩嘅呢個方娜，你講下。我發你個分啊！我不如養埋你全家仲好，真係 call 撈嘢嚟，真係。幾咁有錢啊！嗰啲錢遲早都係我第人哋嗰啲咩啊，國家值夠有錢啦。唔好講呢個值啊，咩值啊，封號㗎，唔好講咩值啊。人哋啊，嗰啲啊，中國咁有錢啊，你又唔認佢做老豆？銀行啊。咁嗰啲點同咧？咁我哋係一家人嚟噶嘛。離咗婚就唔一家人噶啦。阿方娜，你講下嘢啦，唔係阿嘟嘟，你講下嘢。仲送你啊！嗰都唔係人嘅，吸血鬼嚟嘅。你嗰度好嘈啊，嘟嘟。你好嘈啊！你嗰度。嗱，阿邊個？嗱，係風啊！我都話你講錯嘢。我開心，我同你講一陣先。你話一家人。點解人哋要幫晒你全家？點幫啊？唔好連上你啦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弟婦嗰度好有錢噶。人哋有錢，人哋嘅事噶。你真係咁鬼死人！你覺得連個弟婦好啊？你哋自己覺得啦。係連個弟婦慘死嘅個弟婦，即刻離婚啊！連上嚟盞浪費，真係浪費醫藥費，唔係講笑，浪費佢個咪費。你約佢上嚟啊！我唔約噶，你自己約啊！你幫下我細佬啦。你話點？我回關你，我好唔好？你回點幫？即係點幫啊？你回關佢，你後日連上嚟啊！或者因為我聽日唔開播，或者你走去天華嗰度連啊，或者去杏園嗰度連啊。嗱，我聽日唔開播，你連上嚟啊！你而家叫都得噶，但我真係連唔到，我真係叫唔出口啊！屌！我真係唔理，我理解唔到，真係點樣啊？人哋有錢就要幫你一家成十口人喎，點幫啊？吓？中國銀行都有錢咯。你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係一家人噶啦，你唔好講啊！你唔好講一家人啊，好鳩煩啊！我聽到我都自己都想住經。絕經啊！你咁樣，你自己約，或者如果你約到啊，你而家排隊我等你，好唔好？咁。我哋就係即係第二個人講口啲啊嘛，小娟姐。點解第二個點講啊？嗌小娟點同呢個弟婦講啊？嗌佢借啲錢俾你哋咁咯喎。咁好，係咪啊？咁你等下我啦。咁我叫我細佬咩啦，連下。你細佬咁啱春都識連。由你，如果你係嘅，你問下我，等下我等下等你哋連上嚟，好唔好？我打下廣告，得唔得？好啊，好得嘅。